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乜乜 channel 嘅今日讀乜書。大家有冇試過一種感覺，就係覺得生活好似失咗控咁？明明有個好好嘅 idea，但係同 boss 講完，佢當你透明，或者你同其他部門合作，人哋根本唔睬你，搞到進度慢晒。又或者你明明好努力，但係偏偏覺得每日都係幫人哋救火，自己真正想做嘅嘢一件都未喐過。呢種無力感係咪好攞命呢？好多人以為要擁有控制力，一定要位高權重，如果你咁諗，就大錯特錯啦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本喺商界同管理學界都非常出名嘅神作，就係由牧晨剛寫嘅《沃頓商學院控制力養成課》。呢本書話俾我哋聽，真正嘅控制力並唔係獨裁或者專橫，而係一種自我控制加上正面影響力嘅結合。點解沃頓商學院 Wharton 出產咁多精英？好似唐納德泰、特朗普或者無數嘅華爾街大佬，佢哋雖然風格唔同，但係佢哋對身邊嘅人事物都有極強嘅掌控能力。咁究竟佢哋係點樣練成嘅呢？我哋今日就逐一拆解。首先，我哋要問一個好基本嘅問題：點樣先可以擴大你嘅影響力？好多人覺得我要攞人嘢就要開口要求。但係沃頓嘅管理學教授亞當 Win 加蘭特 Adam Grant 做咗一個好震撼嘅研究，佢發現世界上有三種人：索取者、平衡者同埋給予者。索取者 takers 就係嗰啲諗住點樣從人哋身上攞到最多好處，但係自己付出最少嘅人，佢哋覺得呢個係成功嘅捷徑。平衡者 matches 就係講公平，你幫我一次，我幫返你一次，計到足。而給予者 givers 就係嗰啲唔計回報、願意分享知識同資源嘅人。你可能會問：咁做給予者咪好蝕底？一定係排喺最底層啦。答案竟然係給予者佔據咗成功金字塔嘅兩端。最失敗嘅人係給予者，因為佢哋被索取者榨乾咗。但係最成功排喺最頂端嘅人，竟然都係給予者。點解呢？因為給予者建立嘅關係網廣闊好多。索取者過河拆橋，人脈會越來越窄；平衡者只同幫過佢嘅人來往，機會有限。但係點樣做一個成功嘅給予者，而唔係水魚呢？沃頓嘅建議係你要做一個類利他者 （otherish），即係話你喺幫人嘅同時都要留心自己嘅利益。例如你可以進行5分鐘嘅幫忙，問下自己：我有冇一啲嘢對人哋有好大價值，但係只需要花我5分鐘，例如介紹一個客俾佢，或者 share 一個 file 俾佢。呢種做法既可以增加人哋嘅效益，又唔會損耗自己太多。仲有一點好重要，你要識得分辨嗰啲偽裝嘅索取者。點樣分？睇佢哋影相或者講嘢就知啦。索取者好中意用我，而唔係我哋。影相嗰陣一定要企中間，或者中意影獨照。仲有睇佢點樣對待弱勢嘅人。如果一個人對 boss 唯唯諾諾，但對下屬或者 waiter 呼呼喝喝，呢個人100%係索取者，一定要遠離。講完人際關係，我哋講下人生戰略。沃頓教授克萊頓唱彼得森 Clayton Christensen 發現一個好悲哀嘅現象，好多沃頓畢業生事業好成功，但係竟然唔開心，甚至離咗婚或者同仔女關係好差。點解呢？難道佢哋唔聰明咩？唔係，係因為佢哋嘅資源配置出咗問題。當你渴望成功嗰陣，你會下意識將額外嘅半個鐘或者精力用喺嗰啲可以立竿見影、見到成效嘅嘢上面。通常就係工作。你做完份 report，boss 讚你或者攞到獎金，呢啲反饋好快。但係你投資喺老婆、老公或者仔女身上嘅時間係唔會即刻見效。你可能要等20年先可以自豪咁講：我個仔好出色。結果點？好多精英每日喺工作上花更多時間，卻忽視咗真正帶來幸福嘅家庭關係。所以控制力嘅最高境界係你要有一個清晰嘅人生目標，然後將你有限嘅時間、精力同才華按比例分配返去家庭同社區，而唔係全部車晒落工作度。講到呢度，大家可能會問：喺職場入面點樣先可以令 boss 同同事真正信服你？好多人以為靠吹水或者擦鞋。沃頓嘅研究話，你知最重要嘅武器係誠實 （integrity）。你可能會話，誠實值幾錢呀？沃頓嘅專家拉夫雷雷曼森 （Lavray Benton） 幫你量化咗，不誠實其實係一筆好貴嘅稅。
如果一間公司或者一個人嘅誠信低，咁佢每一筆交易、每一次溝通都要額外花時間去防範、去簽合約、去律師審核，效率會下降一兩倍。而高誠信嘅公司業績係低誠信公司嘅3倍，所以誠實唔單止係道德問題，更加係經濟問題。但係好多人會喺微小嘅地方失手，佢哋會諗就呢一次啫，冇人知嘅。教授警告你。100%堅守原則係比98%堅守原則容易得多。只要你開咗就呢一次嘅口，你嘅邊際成本就會無限降低，最後深陷泥潭。真正有控制力嘅人會將誠實當成一種績效增倍器，佢嘅聲望會喺佢開口之前就已經去到人哋度。除咗誠信，你仲要有人情籌碼。沃頓嘅社會學家阿倫柯恩 （Aaron Cohen） 認為，工作互動其實係一種交易經濟。點解有啲人開口求人幫手，人哋會笑住幫，但有啲人一開口就俾人拒絕？因為你冇喺人情銀行度存款。存款嘅方法有3種，第一係當下嘅報償，第二係過去嘅信用，第三係未來嘅承諾。最聰明嘅做法係未雨綢繆，喺你未要求回報之前，先做一啲對人哋有用嘅實質工作。例如書入面講到一個業務員拉爾斯，佢好中意睇報紙剪報，如果佢見到一啲客可能有興趣嘅資訊，佢會剪落嚟送俾客。佢唔係工於心計，佢只係想做個有用嘅人。結果佢贏得咗客戶嘅信任，攞到好多人哋攞唔到嘅消息。不過要記住，唔好搞廉價人情。如果你成日叫人查爾斯、查爾斯，或者送埋啲冇意義嘅小禮物，人哋會覺得你有企圖，反而會戒備。最有效嘅人情係明確話俾人聽，我而家幫你，因為我知道之後我都有嘢要麻煩你。呢種公開嘅交易暗示，反而會令大家合作得更自在。咁點樣成為人哋眼中、心目中嘅榜樣呢？我哋一諗起馬雲或者李安，腦入面就會浮現出一個形象。沃頓個人品牌管理專家彼得台蒙托亞 Peter Montoya 話，個人品牌就係當人哋一聽到你個名，就會聯想到嘅專業特質同價值。你要問自己，我可以做咩？我想做咩？同埋我點樣先至可以同人哋唔同？好似李安咁，佢沉寂6年喺屋企洗碗，為咗等拍電影嘅機會。呢個故事說明咗佢對電影嘅專注同熱愛，大家會因為呢份堅持而信服佢。你唔需要驚天動地嘅故事，哪怕係一啲平時工作入面嘅細節，只要你能體現出你嘅專長同價值觀，你就可以建立起自己嘅權力基礎。講到工作，好多人最頭痛嘅係點樣同同事相處。boss 支持你係因為佢請你，下屬支持你係因為你決定佢嘅 performance， 客珍惜你係因為你嘅服務。但同事呢？同事同你係競爭關係，大家爭資源、爭升職。馬庫斯里格林頓 Marcus Buckingham 教授發現，好多成功人士竟然唔識處理同事關係。當同事提出一個同你相反嘅意見，你第一反應可能係佢係咪針對我？呢個時候你要學會勇敢對話，唔好沉默，亦都唔好盲目競爭。你要明白，職場上係冇標準答案嘅，就算你個 idea 冇被採納，都唔代表你輸咗。可能你只係幫公司排除咗一個風險。喺開會之前，問下自己，我對呢個議題嘅意見係咩？風險喺邊度？我有點樣嘅新資訊可以 share 俾大家？當你比其他人花更多時間去思考呢啲問題，你喺同事面前嘅自信心自然會提升，人哋亦會更願意聽你講。之後我哋要講一個好核心嘅技能：理性決策。沃頓教授愛爾園意威爾遜Ari Wilson 話：你所有嘅未來都只係關於過去嘅，但你所有嘅選擇都係針對未來嘅。點樣喺不確定性入面做出正確選擇？首先你要分清理性同感性。帕梅拉培格 Pamela Prager 話：理性同感性唔係對立嘅，感性係本能，但我哋需要理性做監督員。當你憤怒或者緊張嗰陣，就要用理性去糾正。點樣糾正？試下用第三人稱視角，想象自己係上帝，跳出嚟睇下自己。如果你討厭某個同事，問下自己，係因為佢真係衰，定係因為佢表現好過你，令你感受到威脅？呢種去感性化嘅過程，雖然唔愉快，但係會令你睇到事實。仲有一個好大嘅陷阱，叫證實偏差。
confirmation bias，即係話你一旦信咗一樣嘢，你就只會睇到支持你嘅證據，而忽略反對嘅信息。好似有個健身狂邁爾，佢49歲，仲堅持每星期跑50公里。醫生話佢關節損傷嚴重，要減量。佢好嬲，佢話佢睇到嘅文章都話運動好，呢啲痛只係暫時嘅。結果點？最後佢跑到膝蓋永久性受損，先意識到自己嘅愚蠢。點樣避免呢種陷阱？你要學會問笨問題，對啲看似合理、大家都咁做嘅事重新檢視。沃頓建議你用 PMI 檢視法 ，P Plus 正面有利點，M means 負面不利點，I interesting 有趣點。呢個方法可以強迫你嘅大腦全面審視，而唔係淨係睇你想睇嘅嘢。講到風險，大家聽過風險越高，回報越高呢句話嗎？沃頓教授保羅斯洛維克 Paul Slovic 話呢句說話係錯嘅。真相係看似風險大嘅投資，必須表現出更有可能帶來高回報，人哋先會投。如果你創業諗住背水一戰，同事業共存亡，呢種想法其實好唔理智。保羅建議你要控制你嘅投入，喺私人賬戶同事業投資之間起一道防火牆。如果你要創業，起碼要留返個人淨收入嘅20%負30%，足以維持屋企6個月嘅開銷。咁樣就算公司蝕錢，你都可以保持冷靜，做出最理智嘅決定。喺工作入面，我哋成日會遇到灰色地帶，例如 boss 叫你裁走一班人，或者你要決定用唔用一隻雖然平但可能有質量問題嘅材料。呢啲時候分析數據係冇用嘅，你要用判斷力。沃頓嘅亞當佐維多拉加 Adam Vidovica 提出一個黃金法則。如果你係嗰個受害者，你有咩感受？西方有句諺語，想知道人哋嘅感覺，不如着住對方對鞋行1里路。如果你係管理者，開會嗰陣一定要請一個代表基層利益嘅人喺度，大膽講出嗰啲難聽嘅真相。咁樣你先唔會變咗斯大林口中嗰種人，一個人的死是悲劇，100萬人的死只是統計數據。講到解決問題，點樣先可以一眼睇穿本質？教父入面話，半秒鐘睇透本質嘅人，同花一世都睇唔清嘅人，命運截然不同。如果你匯報 PPT 寫咗100頁，boss 一定覺得你廢話連篇。明智嘅人會縮到15頁，因為高層嘅時間最寶貴。點樣解出真正嘅問題？歐爾街台羅伯特 Olga Robert 話你要排除3種偏差：理解偏差，上司叫你做 report， 你問清楚背景同目的未？隱藏偏差，對方唔同意你係咪因為動咗佢嘅蛋糕？成因偏差，員工辭職係因為人工低，定係因為福利同文化唔好？到問題之後要分類處理，好解決且重要嘅問題，先係你最應該花時間嘅，不好解決且不重要嘅問題。設定個時限，搞唔掂就放棄。仲有一點，大家一定要搞清楚你嘅優勢喺邊度。唐納德·赫克利夫頓 Donald Clifton 發現，好多人花一世時間去補短板，呢個係錯嘅。控選可以防止失敗，但唔會令你卓越。你應該發揮優勢，控制弱點。點樣分才幹同技能？絕對音感係才幹，樂譜係技能。才幹決定你做得幾好，技能決定你可唔可以入門。觀察自己學咩最快，最有滿足感。如果做一件嘢令你興奮，廢寢忘食，就算冇回報都想做，呢個就係你嘅天分。最後，我哋講下點樣重掌工作主動權。米克翠達達斯 McDadas 警告，不重要嘅工作只會降低你嘅價值。如果你成日做瑣碎膚淺嘅嘢，好似覆 email、開無聊會，boss 會覺得你係好人，但唔會覺得你係人才。你要爭取做高價值任務，即係嗰啲可以增加你聲望、幫你學到新技能，或者可以幫公司賺到錢嘅項目。米克有個絕招，朝早頭2個鐘唔好 check email，將最清醒嘅時間用喺深入工作度。仲有，學會拒絕當人哋號召無償付出嗰陣，學會保持寶貴嘅沉默。如果你覺得好攰、好忙但冇進步，咁你可能係陷入咗稀缺頭腦模式，因為窮或者冇時間，你嘅頻寬被塞滿晒，令你智力下降。你要學會先付自己嘅，唔係錢，係時間同精力。
安排一個同自己嘅約會，標記喺日曆度。如果有人怨你，話俾佢聽，我已經有重要約會啦，用5年測試。呢件事如果拖多5日，5年後有冇分別？如果冇，佢就唔係緊急任務。呢本書最後提醒我哋，真正嘅控制力係喺平凡日常中產出傑出成果。你要做一個給予者，你要誠實，你要理性，你要先到自己嘅優勢。沃頓商學院嘅精英之所以強，係因為佢哋明白控制力唔係要贏咗全世界，而係要贏咗自己嘅惰性同偏見。希望今日呢段分享可以幫大家喺失控嘅生活入面反嗰個掣頭，重掌自己嘅人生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你嗰啲每日都忙到斷氣嘅朋友。我哋下次再見。